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寧啱冇間嘅 channel。咁上一集我哋就講到出太陽嘅時候，如果我哋有抱怨，咁可以講翻啲咩啦？咁今日就講下落雨啦。咁因為好自然咧，有時突然之間落雨啦，我就說：哎呀咁衰㗎，落雨冇帶遮啊，或者哎呀係咁落雨㗎，搞到我個頭咧濕立立啊，或者炸毛啊，或者咧有其他嘅麻煩，譬如你個褲濕晒啊，或者你個鞋入晒水啊，咁我哋總不免咧會抱怨嘅。但係上一集都有講咗啦，抱怨咧唔緊要嘅，衝口而出抱怨咧，你唔好太過急於去批評自己或者去插自己幾刀。點解我要講負面嘢咧？唔識去感恩宇宙。OK， 唔需要責備自己嘅，講咗嘅嘢就係講咗，做咗嘅嘢就係做咗。咁我哋點樣去調整翻個能量咧？既然如果你認為自己講一啲比較負面嘅嘢，唔識感恩嘅嘢，咁我哋就講多幾句感恩嘅嘢同埋正向嘅嘢咪得咯。咁譬如就係講翻落雨先啦。咁譬如抱怨完之後，咁譬如你都可以話感恩雨水嘅嚟到，因為咧雨水可以滋養萬物，可以滋養所有嘅生命。咁所以就係感謝雨水嘅嚟到啦，好多謝你嚟到，請你繼續滋潤我哋啦，請你繼續滋養我哋，請你繼續去維持我哋所有嘅生命啦。亦都感謝雨水嚟到，為我哋清潔或者潔淨我哋嘅街道，潔淨我哋或者淨化我哋嘅空氣，甚至乎咧，你可以話請你咧洗滌我哋嘅心靈。總言之，你諗到咧雨水或者水嘅好處咧，其實你都可以講。咁當然你可以視乎嗰個落雨嘅雨勢係大細咧，你都可以有調整啦。譬如係傾盆大雨啊，真係你覺得條街好似真係被沖刷到好乾淨嘅話，咁你都可以話好感謝你。即係雖然咧咁大雨，我都明白可能會為好多人帶嚟不便，咁亦都咧希望或者祝福嗰啲有不便嘅人啦，或者小動物啦，都希望佢哋可以揾到一個安全嘅地方暫避。係啦，其實呢一個祝福都好好嘅，就係希望有需要嘅人同小動物咧，佢哋都可以有安全嘅地方暫避啦，或者遇上需要幫助佢哋嘅人啦，咁樣係啦。因為始終咧天氣嘅我哋冇辦法去改變嘅，咁但係我哋可以做一啲嘅祝福啦，即係好 general 嘅祝福啦。其實就唔怕話會唔會我講咗呢啲嘢會影響個 karma。其實呢啲只不過係一個好 general 嘅祝福，即係我希望世界和平呢啲咁樣係一樣嘅。你就唔係針對嗰個人去講咧，其實就真係唔怕話會影響 karma 啲乜嘢嘅。係啦，咁頭先講到邊啊？希望佢哋有安全嘅地方暫避啦。咁希望譬如呢一場雨，雖然呢場雨咧為大家帶嚟不便啦，但係如果呢場雨能夠令到大家可以停一停腳步，喺一個地方安靜落嚟諗一諗，或者消化一下自己嘅人生，或者消化一下自己近排發生嘅事咧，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係啦，即係我哋都可以咁樣正面少少去諗啦。咁然之後就最尾都可以好簡單咁話祝福大家，咁樣就已經係非常之好啦。咁今日呢個雨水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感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